其實華叔喺入院嘅時候，佢嘅病情已經去到非常末期嘅階段㗎啦。咁我哋都同華叔同屋企人傾過，華叔到底有冇啲咩特別嘅心願呢？咁樣華叔就話好想返屋企。咁我哋再問之下，原來因為佢好想見屋企隻貓。之就冇諗過話帶入爸爸養咗3年嘅貓 Cindy 去醫院俾佢見最後一面，但係後來你哋聯絡咗我哋屋企，冇諗過就可以真係安排到 Cindy 帶過嚟入醫院嗰度嘅，幾 surprise 幾開心嘅。見到阿 Cindy 就其實好長時間就喺老豆身邊嘅，你睇得出係寵物知道都係一走啦，咁可能想多啲陪佢咁樣咧。病人喺度住好耐，佢哋又重病，又有時又落唔到床，同埋明知道自己即係喺度倒數緊日子，難免有負面情緒啦，包括佢哋屋企人。不過我哋嘅同事啦，都係有好多愛同埋好多關心，好多耐性喺度嘅，視己如親呢個態度啦。咁我覺得呢樣係比藥物更加重要咯。爸爸佢唔係幾舒服，keep住都係痛啦，咁同埋要就隻貓，其實佢自己加劇咗佢自己痛嘅程度嘅。咁但係其實 keep 住同佢玩啊互動嘅，咁就其實睇得出佢會寧願自己辛苦少少咯，但係都想陪隻貓多一陣嘅，望多2眼啊，咁然之後可能交代話記得照顧佢啊，用邊隻貓砂啊，記得要定時餵佢咁樣，我想交代低呢啲嘢嘅。作為家人，梗係我因為見到爸爸最尾想見嘅寵物都見咗啦，咁就可以冇遺憾咁樣咯。多謝醫院管理層嗰度願意今次試下呢個計劃啦，咁同埋多謝腫瘤科嘅醫生啊姑娘嘅，咁因為佢哋都好盡責嘅，成件事實行得好順暢，然之後都好開心嘅。